香港風格胡恩威消滅香港街道嘅政策。香港回歸前後，政府已經啟動咗一系列消滅香港街道架構嘅政策，由舊區重建以至新型公共屋邨同新市鎮嘅規劃，都係將街道消滅或邊緣化嘅過程。舊區重建政策尤其嚴重，近15年嚟嘅舊區重建發展都係將原有嘅小街小路同埋市集變為巨型太空船式嘅規劃，將小區嘅風味同埋風情都消滅咗。其實過去20年，香港嘅土地規劃政策有一個最大嘅目標，就係將土地業權集中喺超巨型地產發展商身上。舊區重建就係將小業主、小商戶嘅業權收回，重新分配俾大型地產商，推行活化工廈同埋強拍，亦係以收業權為目標。香港政府係世界唯一一個自稱為國際城市嘅政府，卻作出呢種唔符合國際城市多元城市空間發展嘅土地政策。紐約、倫敦、巴黎、東京等國際大都會都非常重視街道嘅保育，以及中小型業主業權嘅保護。居者有其屋，商者有其鋪。香港亦都係唯一一個冇保護中小企業權政策嘅城市，冇小業主業權園區安置。呢啲唔合理嘅政策喺97前已經啟動，只係97之後冇好好嘅去更正同埋修訂。小商戶根本冇能力喺呢種市場生存落嚟，而小商戶同埋小街小路正正係香港風格之所在。天星、皇后引起嘅保育問題被異化為單一嘅建築物保育，而唔係香港城市空間同多元文化之保育。香港而家最需要保育嘅係舊區嘅小街架構以及多元嘅小商戶文化，但係香港政府並冇進行任何有系統同埋具深度嘅研究，一切都係以大型商場地產發展為本。紐約、倫敦嘅政府近年均大力推動街道保育，並進行系統性嘅街道生態研究。街道作為公共空間同埋社區空間嘅各種可能，街道與步行同埋騎單車等環保交通觀念嘅系統發展，香港喺呢方面嘅研究係十分欠缺嘅。運輸署只把單車當作運動休閒活動，而唔係一種可能嘅交通工具。所以我哋今日要保衛嘅係香港嘅街道，係香港嘅小業主業權，係香港人多元生活空間，小販、排檔、小店、民居。香港人唔需要豪華會所，香港人需要更有人情味嘅生活空間、居住空間，可以漫步嘅街道空間，可以令大家呼吸嘅生活休閒空間。小小嘅茶室、咖啡、書店、士多，大型發展同小商戶係可以共榮共存嘅。東京就係好例子，點解香港唔可以？問題嘅核心係負責香港規劃政策嘅官員冇人文精神，冇規劃知識嘅深度培育，一切只以大型地產發展出發，而大型地產發展亦可以容許小嘅存在。其實旺角嘅朗豪坊便係好好嘅一個實驗，但係呢種大中有小嘅實驗好似冇被進一步發展落去。香港舊區最寶貴嘅就係嗰啲小街，將小街攞走就係將香港嘅精神消滅。香港建築師喺香港缺乏影響力，亦都缺乏發言權，造成呢個原因。一方面係香港建築師學會過分封閉同埋自我保護，另一方面係香港建築師喺大型發展項目下根本冇乜重要角色可言。老實說，如果聽日香港所有建築師都消失，對香港亦都冇乜嘢影響，但係律師、醫生、會計師消失，香港嘅運作一定會受到好大嘅影響。呢個係我哋需要思考嘅。點解其他國際大城市均十分重視建築師，香港卻越嚟越唔重視？香港冇好好去培育自身嘅建築師，香港建築師亦都冇團結起嚟去爭取香港嘅精英階層對建築師亦都冇咩要求。香港最後一棟世界級建築已經係80年代嘅匯豐銀行同埋中國銀行大廈啦。建築不重視創新與實用，空間只係一種投資嘅資產，而唔係作為生活同創新嘅空間。
呢個係香港目前面對嘅困局，亦都係建築嘅困局。香港目前最嚴重嘅問題係冇一個全面同埋具體深度嘅規劃研究同埋規劃決策系統。城規會嗰種委員會式嘅規劃決策只可以係決策過程嘅其中一個部分，而唔應該係全部。運輸同埋規劃兩頭馬車各自規劃，亦都係十分奇怪。運輸署同埋規劃署嘅對等形式，亦都形成咗香港一種只求交通效率、冇社區交通規劃嘅模式。單車本來係十分有效嘅社區交通網絡，但係喺香港只被定位為消閒活動，原因係負責交通嘅運輸署只把車當作運輸工具。除咗單車、小販同排檔，亦都係香港政府取之而後快嘅香港傳統。呢個殖民地設計出嚟嘅香港政府，本身就係要把香港消滅，把香港風格消滅。單車、小販、排檔、小店、民居都係香港政府嘅消滅對象。所以香港嘅規劃政策模式都係以大商場、中央控制式嘅太空船堡壘架構為本來規劃。新區都冇街、冇社區、冇生活空間，只有更大型嘅會所、更大型嘅中央冷氣商場、更大型嘅控制同埋更多嘅控制。香港已經越嚟越冇都會嘅特色同埋自身嘅生活啦。所以每逢假日，大量香港人，尤其係中產，均逃離到其他城市旅遊，台北、上海、東京、首爾，為嘅係尋找香港冇嘅生活感。香港已經失去咗太多嘅生活空間。街邊小販、大電影院、小店小鋪、百貨公司、士多、文具店、玩具店，街頭叫賣，前鋪後居。香港人越住越細，冇社區空間，政客同官員只會口中話以人為本，實質係以自身利益為本。香港建築師亦都十分墮落，一切都係向錢睇，冇以建築知識積極參與香港規劃嘅時論同埋研究。墮落落去係因為香港人殖民地移民心態嘅犬儒本質。